Hello，各位馬迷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馬師傅低成本博彩手記。近期嘅賽事相當之頻密啊，7日入邊嘅第3次賽事，嚟緊10月4號將會喺沙田上演10場嘅草地同埋泥地賽事，7場草地，3場泥地。馬師傅繼續喺度同大家做個分析啦。跑埋呢一次嘅賽馬之後咧，就嚟到中秋節。希望馬師傅今次嘅心水咧，可以承接到近嗰幾期嘅一啲好表現咧，幫手可以買到個好月餅食啊！先總結一下上期嘅心水先。上期嘅心水咧就擺低咗一隻爆出美麗啦。我嘅賽前 comment 就熱身充足，谷起快攻。見到隻馬其實臨場行圈都非常之對版嘅。係衰在個賠率即係太熱。我就臨場啦，就揾另外一匹馬，因為我冇諗過隻東方飛影咧咁冷嘅，因為我喺條心水片入邊都同大家講，呢隻馬基本上喺4班，你長期都要拖住嘅，估唔到13檔咧就嚇走咗咁多街外客啦，最後臨場有成10幾倍，1 Q 翻嚟啦，臨尾有14倍回報，我自己覺得都相當唔錯，我自己就買連人位置 Q 收晒兩注啦，潘頓琴日嘅表現都係好犀利嘅。即係嗰啲14檔嘅白鷺金剛，臨場都嚇走咗我㗎啦。但係喺潘頓手上面呢啲明星馬一接手咧，真係冇甩拖喎。連續2期潘頓嘅表現都咁好，到星期6嘅賽事，冇咩大賽咯喎。話會唔會到其他騎師發威咧？大家拭目以待啦。如果大家都中意馬師傅呢個講馬平台嘅，記得訂閱、俾 like 同埋留言支持，亦都歡迎大家加入成為馬師傅嘅 YouTube 或者 Patreon 會員咧，分享馬師傅嘅賽馬筆記。今次咧10場賽事入邊，馬師傅都係揀咗啲中間嘅賽事啊。其實本身有諗過跑第3場嗰場泥地賽事，但係我就想用多少時間再跑得仔細啲，先要同大家分享。所以咧就先攞咗第5場一場4班1200米嘅賽事，同大家做個分析先。呢一組馬咧，其實近仗有 form line 嘅馬就唔少嘅噃，即係例如對上一次新勝馬有你有我啦。上名嘅有加州本事拉合爾甚至有啲長期即係跑得近，我哋叫做田草短途嘅老黃忠，即係呢啲街運法都仍然擺咗喺度。側身馬都唔少啊。有2匹初出嘅，一匹上陣過一次已經即刻上到名嘅有情有義，所以我覺得呢場賽事咧其實都幾混亂。但係我就想去試下呢場賽事咧，睇下可唔可以搏到一啲爆冷門。我就其實好幾匹馬咧，我都喺自己嘅筆記入邊有 mark 低一啲嘅功課，咁就喺度同大家做個分享。先講下自己最中意邊匹馬先啦。呢隻咧都係我季前尋寶馬同會員分享嘅。就係呢隻11號嘅加州本事。今年咧其實就周俊樂同馬師傅都幾夾嘅。我要多得周俊樂，即係好幾次賽事咧都係靠周俊樂嗰啲馬咧去幫馬師傅贏錢。呢隻加州本事咧，其實上季尾都已經 hold 實㗎啦。當時咧就係配合何永年801，佢輸俾手到齊來。佢喺嗰啲你知我醒幸運旅程喜勝進區前面翻嚟。老實講我就覺得後邊嗰堆馬咧整體都幾水嘅。即係如果你望住呢一組咧，應該係談唔上係強組，仲要係季尾績。但係好就好在咧，呢隻馬喺個人賽事都叫做彈甩嚟贏。即係你換句話說，你隻加州本事都叫做贏得後邊嗰隻喜勝進區三個馬位。我自己就較收貨啦。去到季尾咧，佢就轉場過谷草。呢啲轉場嘅谷草咧，我就好罩忌嘅。結果嗰日呢隻馬就即係抽住個12檔，發揮都麻麻地。但係入直路咧都有一啲嘅追勢，慢慢逐步收窄個距離。而嗰日我覺得整體嚟講，一身好彩啦，當家精彩啦，都係一啲我認為嗰陣賽事值得掹翻低嘅馬嚟嘅。一身好彩，今年轉場揾翻阿樂仔，即刻就贏到啦。當家精彩，季初其實跑咗一場賽事，轉過去田草度發揮，我自己就覺得難啲嘅。但係都叫做仍然跑近。而喺佢後邊，即係天天更好呢啲就我覺得就麻麻地。即係後邊嗰堆我就覺得普普通通。但係前面例如呢啲星神千歲我都覺得仍然係有憧憬空間嘅馬嚟嘅。所以上季尾咧就 mark 低咗呢一隻嘅加州本事。今年季初嗰陣賽事咧，喺谷草1200米，我自己都有賭㗎啦。嗰日咧就真係冇辦法啦。方家柏神勇頭場去隻銀刺勇士第2場又俾佢去埋個三軍勇將。嗰晚咧一嚟就已經嚟一口黃志華孖寶。想同大家去望一望呢場賽事嗰隻加州本事。我覺得當晚嚟講咧
三軍勇將固之然本身就係一隻三班尾嘅馬，咁啊虎入羊群落嚟四班啦。但係隻加州本事如果以季內初出嚟講咧，我係覺得發揮唔錯。咁啊，先同大家望一望呢場賽事即係嘅頭位先。好嗱，一起步啊，咁啊，你見到黃衫紅帽咧，阿樂仔啊呢啲馬咧，如果早段 shop 嘅話咧，咁我幾中意阿樂仔呢一個捉住啲馬嗰個騎姿啊，即係你見到佢 hold 實隻馬個成個騎姿好 firm 嘅，咁啊而你見到早段其實隻馬都非常之行啦，咁我覺得隻馬整體嚟講個狀態就離晒㗎啦，咁啊加州係都叫做係毛偉傑呢個倉嘅其中一啲大係，咁啊亦都擺咗唔少馬喺嗰度嘅，咁我認為阿毛偉傑呢啲馬都。即係就算唔好話心急交代都好咧，都盡快部署。咁啊，今次呢一組田草嘅賽事咧，我覺得同組對手唔算話太多咧，就可以留意住。咁你見嗰日周俊樂其實成個發揮咧，都真係相當之有誠意㗎啦。早段應聲彈出，然後攝埋個內欄度攞埋個 box 先，轉入直路，慢慢移出去。咁啊，見到你隻馬 block 實晒咧，咁啊唔好同你玩啦，直接攞內欄嘅位置。咁其實咧呢度一騎落去咧，我諗住。就應該冇死嘅啦，實食冇黐牙咁啊！呢度拎條鞭出嚟一打，隻馬有反應，但係冇辦法，外邊嗰隻加州勇將咧啊，好明顯個質素啊，或者係嗰個卡士咧就遠超呢隻加州本事嗱，所以咧跑完呢場賽事之後咧，其實我係有少少調翻低少嘅加州本事，因為我覺得啱啱呢場賽事發揮都完全冇錯㗎啦，咁但係都叫做季內 first run 對住一隻嗱，你望翻頭先嗰隻三軍勇將先啦。三軍勇將其實上季佢孭住個重磅喺四班一樣游，咁啊呢隻馬上到三班就唔使諗噶啦，但係佢喺四班咧就係一隻實力中堅分子，咁啊一縮翻落去千二米就即刻啄咗佢。咁如果你認為呢隻三軍勇將喺四班係值一隻熱門嘅話，咁我覺得加州本事今次翻嚟田草對住同組好多對手其實都相對有疑點嘅，即係例如你話佳運發咁啊8歲老馬，雖然話大衛希斯養得好啦，但係即係呢隻馬早段到底會唔會可以順利如願地搶到入嚟咧？咁啊呢隻又要諗咯噃，而且季初呢隻8歲老馬已經跑咗2 round，我自己覺得有啲多嘅。咁又嚟呢拉合爾，咁啊今次增程上去，咁啊初次就田草1000增程上1200，我覺得成個節奏又係唔同嘅。咁呢啲馬又係要觀望住，再加上11檔，咁啊我自己咧本身 hold 住兩隻冷腳，一隻咧就發財金哥。呢隻發財金哥咧試閘咧，我就覺得隻馬都幾有狠勁，幾肯追馬嘅。咁但係今次咧抽住個大外檔，咁我又諗翻起阿班德禮嗰啲田草1200咧，嗰啲外檔發揮都真係都幾曳嘅。咁所以我又怕呢隻馬如果又係天晴地快乾快地唔係話太利冚嘅話，呢一隻馬會唔會 pick up 得比較困難啲咧？嗱，不過呢隻馬就真係非常之壯身，我覺得。比起其他一啲初出嘅馬，呢隻應該係一上陣就會有戰鬥能力嘅馬，所以其實我係有諗過要拖翻住佢一注嘅。咁頭先講嗰隻就分別係11、12、13檔，最後一隻要講埋14檔啦，就係呢有情有義。嗱，上場賽事咧追上嚟追得幾養眼嘅，咁啊係睇下蘇慧賢喺冷門爆完之後，到底會唔會即刻收翻埋啦？上場賽事成組馬咧，你見到係佢同嗰隻熱氣球即係特別追得好嘅，咁而佢。比起我另外一匹跟進開嗰隻有型勇士咧，就再好啲因為佢真係明顯嗰個步穩咧係特別闊啦，咁啊而且亦都彈甩咗嗰隻有型勇士。咁但係嗱頭先講話可以做配嗰啲馬，其實就係個檔位所限啊，要睇騎師發揮。咁啊，董明朗、班德禮抽住個外檔，咁啊甚至仲有12檔呢隻佳運發楊明倫，我都係有少少驚個騎師發揮。咁啊而潘頓兩期都去到咁應啦，咁啊呢隻增程馬。抽住個11檔，發揮仲有冇咁醒神咧？所以呢一啲都係我覺得同咗一啲本身我 mark 上手。如果發財金哥抽個內檔嘅話，我就推介呢隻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佢抽住個外檔嘅話咧，我就有少少保留咯。咁至於有你有我上場賽事失驚無神66倍咁一取單 win 我自己賽前就真係有少少揼春嘅。咁原因就係、我就一路等佢落5班。上年季尾我一路覺得呢隻馬咧個狀態好好㗎啦。咁但係上場賽事梗係冇買啦。咁無啦田組1200米仲要咁盲碗，即係你諗下佢上次贏係贏5班仲要黏地，咁上次突然間快地全日都冇乜馬咁樣可以後邊大外一氣上，佢突然間上到嚟，我就有啲怕呢啲馬跑完一場之後耗力都會比較多少少，咁所以我自己就行頭我就攞咗加州本事先啦。咁如果你話真係要揾配腳，除咗頭先嗰啲外檔馬，我自己較想試呢隻發財金哥，不過驚咗外檔之外咧，咁其實就試另外一隻金啦，金多喜。
嗱呢隻馬咧上年去到最尾一場咧，我覺得有啲驚喜。嗰個驚喜唔係話跑得好好啊，喂原來呢隻馬有前速嘅喎，即係當然啦，嗰場賽事你可以話佢係1200速度掹上1400，所以個前速就明顯快咗。咁但係上年季尾咧配阿黃寶妮嗰場賽事咧，喂早段呢隻馬原來都可以幾 sharp。咁嗱今年呢隻馬咧，我感覺佢養得再壯身咗好多。其實上年呢隻馬整體嚟講嗰個體重啦，或者個磅位咧，都係介乎喺1100頭到啦，11最重都係1118咁樣。咁但係呢隻馬啊，今年咧，我望翻佢啲行圈，我覺得隻馬唔係未收身，係真係壯咗，真係紮實咗。咁啊，而家個副磅咧，嗰個馬匹嘅體重啊，嚟到1145。咁啊，然後你揾阿田頭118磅，我覺得呢啲馬咧，如果你話五棚至未開齋咧，要去搏咧，啊呢隻馬值得搏喎。甚至你睇佢近期嗰兩個集咧，隻馬聚住都幾聚手嘅。咁所以我就如果你話真係要搏嘅話咧，好幾隻馬匹，我就想搏下呢隻金多喜早段可唔可以同嗰隻加州本事一齊咬到喺前面嘅位置，即係唔好話放頭啦。咁但係咬咗一個比較有利嘅前置位置。始終近期嗰個場地咧都係好利一啲擺前走嘅馬。咁呢樣賽事應該第5場就未壓地嘅，啊就算壓都未必會壓地，因為聽嗰日都有2場嘅泥地賽事喺前面。咁啊場地如果真係繼續利前置嘅話，我認為呢隻金多喜咧有可能再好似上次咁轉一個跑法，交到好表現俾大家睇嘅。嗱咁所以咧熱門同冷門就各俾一隻啊。咁我嚟緊10月4號獨贏位置，咁啊呢個彩池入邊就推介第5場。咁啊熱門咧，我諗呢隻加州本事咧就睇下交唔交代到啦。如果你話臨場個 win 唔係太直，你覺得過熱咗嘅，咁你就諗下可能攞佢做膽拖下啲冷腳啦。頭先我講嗰啲外檔馬，我覺得都有條件鏟到入嚟去鏟入一席嘅。咁至於另外一隻，我覺得可以臨場睇住個賠率試下佢獨贏咧，就係我中意嘅呢隻金多喜。咁我覺得呢隻馬比起上季咧應該係再有進步，而且佢評分嚟到而家呢個42分咧，我估佢而家呢個輕磅底下12號呢隻金多喜咧，可以試下輕磅砌一劑。如果你輕磅都唔得，減埋嗰2分咁啊落去跑5班咧，亦都有可能係阿伍鵬志個部署嚟嘅。咁啊睇下呢兩隻11號嘅加州本事同埋12號嘅金多喜符唔符合大家心水啦。咁啊今次呢條心水片咧就講住咁多先，祝大家嚟緊星期6嘅賽事贏多啲，拜拜。